大家好，我係沉船啊！我諗一兩個禮拜呢，大家都或多或少買到呢隻蒼龍突擊㗎啦。咁呢，的確係攻擊力非常之強悍啊，亦都非常之重。咁我呢隻都有成41.25 gram 嘅。不過呢，佢咁重嘅重量呢，第一就係佢反作用非常之大啊！打人嘅時候撞到個盤呢，令佢尾速非常之差啊！所以今日呢，我都想 share 一個配置俾大家。令佢尾速好嘅同時咧，亦都唔會周圍彈波咁彈嚟彈去啊！呢個就係970 RA 啊！咁你可能諗點解用970咧？第一，我哋用970原因係960咧，好大機會佔用咗啊，俾你隻棍或者你隻左龍佔用咗啊！咁我哋就用970。第二咧，我哋用呢個970可以利用呢個突擊嘅呢個小印最痛嘅呢個小印咧，直接打落對方嘅圖嗰度。令對面擊飛啊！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即刻實戰去練 ，Let's go！ 好，第一場打我哋嘅銀狼360 FB。As the finish！ 第一場打我哋嘅鳳凰560K 啊！哇！勢均力敵，不過好似係鳳凰出先嘅，有爭議嚇，嚟多場。跟住打呢個中上755 UN 3人盤之位，睇喺度表現如何？基本上係輕輕鬆鬆。變神暴擊，唔知綠色馬。佢尾速係非常之誇張，我蛟龍760L。RA 應該係非常之難，跟住落嚟我哋打子彈啊，原裝則最強嘅子彈，太重啦，嗰個係太重啦。子彈緊。哇！勉強啊，天馬760R。天馬復活啦！嚟到場。喺呢度 RA 尾速仲誇張過 R 啊，非常之癲啊嚇！H160H。領到。哇！好叻，再嚟黑。哇！咁樣玩到，好力啦！鯊魚啊，170LR。
再嚟一場，不過今次突擊落先。last 追加賽打多次。果然鯊魚都係致命陀螺啊！咁我呢隻蒼龍突擊咧，對於買唔到鯊魚同埋抽唔到紅馬嘅朋友仔嚟講咧，係非常之抵玩嘅。我諗有 T1.5 去到 T1 嘅實力啦，用埋呢個配置咧，應該都可以同紅馬抽下。咁當然打唔過鯊魚啦，但係以佢百幾蚊嘅原價嚟講咧，係非常之值得入手㗎。好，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嘅話咧，幫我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